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 NMOS 同埋 CMOS 嘅 technology 啦。嗱，一開始咧題目咧就會俾咗 function 你啦，就會叫我哋用呢個 NMOS 啊或者其他嚟到表達翻啦。咁我哋點做咧？我哋見到個 function 嘅時候咧，首先我哋就要咧將佢簡化咗佢。咁我哋用呢個 De Morgan's Rule 啦，就簡化咗佢。咁點簡化咧？嗱，首先我哋要將呢度拆咗個符號先。嗱，呢度咧就我哋拆咗呢個O 嘅符號先啊。咁右邊嗰橛就照抄，跟住我哋拆咗個符號啦，巴咗個符號咧就由 O 變 N 啦呢度。咁你話前面嗰嚿咧又照抄，咁你拆咗呢嚿先。咁呢度兩個巴啦，就變咗冇啦。咁前邊呢度咧，我哋再做一次 De Morgan's Rule。咁呢度巴咗個符號啦，咁咪變由 N 變 O 咯。咁呢度巴 A 咪照抄咯，巴 C 咪照抄咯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嗱兩個巴 C，咁其實即係冇咗個巴啦，得巴 C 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嗱前邊就係巴 A and B 啦，所以前面係巴 A and B，O 啊 B and C 啦。咁所以咧最終我哋就拆到咁嘅樣啦。咁呢個係 pull up 啦。咁另外咧我哋就要巴咗個 function 嘅，巴咗個 function。咁咧所以咧就將個 function 咧巴咗佢，咁就會變成點咧？咁樣就會變成 A 啊巴 C， sorry A and 巴 C O 啊巴 B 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查完之後咧就睇翻題目啦，究竟佢係叫你用 NMOS 定 CMOS 啦。咁如果 NMOS 咧，我哋就畫翻個 circuit 出嚟，就會畫到咁嘅樣噶啦。咁呢度上邊就睇呢個pull up 睇呢個，咁呢個咧就係巴 A and B，O 啊 B and C，咁前邊先啦巴 A and B，咁就係呢度巴 A and B 巴 A and B 咯，咁後邊咧就係 B and C B and C 咯B and C，所以咧呢度我哋就畫到呢個樣啦。咁到下邊咧就係 A and 巴 C，咁咪 A and 巴 C 咯。O 巴 B，O 巴 B 咪呢個咯。咁我畫完㗎啦，咁就係咁嘅樣嘅啫。好啦，咁題目咧有機會唔係 NMOS 嘅，咁會係 CMOS 啊。CMOS 咁你點做咧？CMOS 咧其實好簡單，同 NMOS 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呢個多咗個 lot 嘅符號喺個 gate 前面嘅。咁所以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其實照抄嘅啫，咁只不過咧就將頭先嗰啲 pull up 嗰啲 input 咧全部反轉晒佢，巴 A 咪變 A 咯，巴 C 咪變 C 咯，C 咪變巴 C 咯，B 咪變巴 B 咯，就係咁嘅啫。咁呢個就係 CMOS。咁你喺個 CMOS 嗰度咧，其實你會見到上下嘅 input 咧係一樣嘅，因為巴 B 巴 B 巴 C 巴 C A 同 A 係一樣嘅咁你係啱噶啦去到第三個 form 咧就係一個叫做active division pull up。咁呢個亦都係好簡單啦。就係上邊唔同嘅啫上邊唔同。咁上邊你就畫個咁樣嘅符號啦。咁下低就照抄嘅啫。咁所以咧就題目要乜嘢，你咪俾翻乜嘢佢咯呢三款。大家一定要識嘅，咁亦都好易攞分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去到一個好，跟住就到呢個 share 呢個 form 啦。咁 share 呢個 form 咧就難少少嘅。咁我哋用翻頭先嗰個 function 啦，我哋做咗拆解之後咧，就簡化成為呢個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個 function 等裏邊有 A、B、C 啦，邊個最重要先？咁 B 咧就係最重要啦，呢度睇到啦，巴 A and B，O B and C 咁所以 B 咧就係最重要啦。咁我哋揾到個 B 最重要之後咧，就做翻個 table 出嚟。由於 B 係最重要啦，所以我哋就擺到最右手邊，貼住個 F，貼住個 function。咁我哋就代翻啲數字落去啦。A 就00001111，C 咧就00110011
B 咧就01010101啦。咁跟住揾翻個 function 個 value 出嚟。咁我哋代翻入去啫，純粹嗱。咁啊 A 係0嘅時候，巴0咪1咯，1 and 0係0啦，0我話後邊咧0我話0，咁啊0啦，所以咪0咯。咁後邊咧就 log A 嚇，log A 係1啦，1 and 1我話乜嘢都係1啦嚇，咁啊如此類推。咁我哋就做咗嗰個 function 個 value 出嚟啦，填翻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發覺咧呢個係等於 B 啦，呢個亦都係等於 B 啦，咁呢個亦都等於 B 啦，唯獨是呢個唔係喎啊，咁啊所以呢度咧就最特別㗎啦。咁呢個最特別咧，咁我哋就睇翻佢啦。喺咩情況下 function 係會等於光咧？即係呢個咁特別嘅情況咧，就話當 A 係1 and C 係0嘅時候，咁個 function 咪等於光咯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從呢度咧就睇到得到呢條式啦。當 A 係1，即係就咁 A 啦 ，and C 係0，即係巴 C 啦。呢個情況下咧，呢個 function 咧就會等於光啦。咁我哋就會揾到呢個出嚟啦。咁其餘嗰3個咧就係等於 B 啦，function 等於 B。咁至於前面呢嚿點嚟嘅咧？前邊呢嚿咧其實就係將我哋頭先揾到嘅呢個 function 將佢巴咗佢。首先 A and 巴 C， 我哋成條式巴咗佢。咁巴完之後咧，我哋做一次 De Morgan's rule 啦。咁咧就會將中間符號就由 and 變咗我話啦。跟住咧前面照寫巴 A， 後邊巴 C， 咁巴 C 即係冇咗啲巴啦，咁所以咧就會變咗巴 A or C 啦。咁啊咁嚟嘅。好啦，揾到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就畫翻個 circuit 出嚟啦。咁畫翻個 circuit 出嚟咧，我哋就係下邊係等於光啊嘛，所以咧我哋睇咗下邊先啦下邊等於光個 function 咩嘅時候等於光咧？當 A and 巴 C 嘅時候等於光啊嘛，所以咪 A and 巴 C 嘅時候 function 咪等於光咯，所以畫咗下低啦。咁上高咧，上高我哋嘅 function 咧會等於 B 嘅，等於 B。咁幾時等於 B 咧？就係巴 A or C 嘅時候就會等於 B 啦。咁呢個就係咁留意翻啦，因為我哋呢度咧 C 模式呢度有個 lot 啊嘛，所以我哋咧就要將嗰啲符號反翻轉啦，所以咧巴 A 就變咗 A 啦，or 話咧就係巴 C 咯。咁呢個時候咧 function 就會等於B 啦，咁樣。咁其實 Sharon 呢樣嘢做緊乜嘢嘅咧？其實就係慳咗隻 gauge 慳咗隻 gauge。因為咧我哋頭先用 C 模式咧，我哋咪係 A、B、C 3隻機嘅，咁而家咧我哋咁咪慳咗 B 嗰隻 gauge 咯，咁咪就係慳翻咗隻 gauge。咁呢個咧就 Sharon 嗰個做法啦。咁另外一個大家要知嘅咧就係呢個我哋咩 program 同埋 deprogram 嗰個 transistor array 啊。咁我哋咧又係啦。咁首先有 function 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簡化佢啦，簡化佢我哋亦都係用翻頭先個 function 嘅啫。好啦，咁點做咧點做？咁呢個就 program 得 transistor array 啦。咁呢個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咧就將嗰個 function 啦，就係 A。呢 part VDD 個 part 咧，我哋睇上高嘅巴 A and B， 咁巴 A and B 咁我咪連住將呢個巴 A 連落去咯，咁亦都將個 B 連落去咯，所以就會咁啦巴 A 連落去 B 連落去，咁我話咧 B and C， 咁所以咧我話 B B 咪連落去咯。C 咪連落去咯，就會咁啦咁光嗰 part 咧就睇 pull down 嘅，咁就睇 pull down。咁呢度咧就係 A and 巴 C 啦，咁我哋咪將個 A 同埋將個巴 C 連落去咯。咁另外嗰 part 咧就得個巴 B 啫，我話巴 B，咁所以咪淨係得個巴 B 咯。咁完成㗎啦，呢個就係 program 嘅 transistor array。咁 deprogram 又點咧？deprogram 咧就調翻轉嘅。就係將有嗰啲掹走去咁所以咧喺呢 part VDD 呢篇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個
A and B 掹走佢喺度，將個 巴 A and B 掹走佢。咁另外咧，我話 B and C 啊嘛，咁所以咧就 B and C 掹走佢咁做咗呢 part 啦。咁下邊關嗰 part 咧一樣，咁我哋咧就要 A and 巴 C 掹走佢，咁咪 A and 巴 C 掹走佢咯。咁另外咧就要個巴 B 呢 part 掹走個巴 B， 咁你就完成啦。咁希望幫到大家考試啦，祝大家考試成功。